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咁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係一個印度嘅學生，佢其實係佢屋企好有錢嘅，喺印度又有樓啊，有農地啊，有車啊，好有錢。咁佢屋企咧就支持去 sponsor 佢英去咗。send 咗去英國讀書嘅，咁你英國啲學費都幾貴嘅啦，咁佢申請去加拿大咧去探親嘅咁樣，ICC 就 refuse 咗佢嗰個 application， 話佢因為佢喺佢 immigration status 咧就係喺 UK 係臨時嘅啫，咁佢又喺加拿大外邊咧就冇乜 ties，咁淨係睇佢 UK 嗰個 situation 啦。咁同埋咧，佢就驚佢咧窮學生啦，冇錢啦，入咗加拿大之後就賴住唔肯走啦。尤其是 Indian 可能係有啲咁嘅個案啦咁樣。咁呢個申請人就申請司法覆核啦。咁argue就話我屋企有錢㗎，其實咁佢喺 UK 我係 student visa holder 嚟嘅咋咁樣。咁法官係俾佢上訴得直嘅，咁Nicole 請教下你點解佢會贏呢？我哋前幾個禮拜咧都有見到呢一啲旅遊簽證嘅 refusal 嘅 case 嘅，咁我哋其實呢幾年咧都有見好多嘅，個 refusal reason 咧都係好相近嘅，係啦。咁呢一個 refusal 咧就係話呢一個申請人喺加拿大有屋企人啦，但係咧個移民官就冇考慮到呢一個申請人其實加拿大外都有好多屋企人噶噃，甚至乎佢阿爸阿媽啊，佢兄弟姊妹啊，全部都係喺印度噶噃，係啦。咁然後呢一個申請人咧就話：哦，你喺英國讀書，所以咧，我覺得咧，你因為喺英國都係暫時居留身份，所以我就覺得你個身份咧，其實咧就唔係咁穩定咁樣。但係咧，佢就冇考慮到呢一個申請人其實係喺印度咧係有佢屋企係好有錢嘅，係啦。咁佢屋企咧係有財產咧，佢係要即係佢要 inherit 嘅，right？即係其實佢印度嗰度咧就人生就有好多，即係其實又有屋企啊，又有物業啊，又有好多嘢啊咁樣嘅，係啦。咁個 officer 就冇考慮到呢一樣嘢，係啦。咁所以個法官咧就話：我會批呢一個司法覆核啦。第一就係你冇考慮到印度嗰啲屋企人啦。其實呢一個點咧，我哋成日都上訴嘅，都好即係好多時候咧，如果個 officer 真係冇考慮到嘅話咧，都好多時候都會贏嘅，係啦。咁然後咧，佢又話你即係其實印度有咁多 ties，佢個 officer 有冇考慮到咧？呢個都係唔係即係唔係幾可，即係唔係幾合理嘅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上訴咧係贏咗嘅，係啦。好，希望呢個 case question 幫到大家啦。如果覺得有用嘅，請你同你嘅親戚朋友分享啦。如果你覺得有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幫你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我哋嘅 comments 度留言啦。咁如果你覺得有需要 private consultation 嘅，請你 PM 我哋。唔該晒你，唔該晒 Nicole，多謝你時間。拜拜。拜拜，下次見。